一落水，又有人嗌下邊就係魚群啦，咁樣跟住我即刻咁樣望一望，哇！真係我腳底下邊就係個魚群，我即刻，哇！係魚啊！斯巴丹係馬來西亞唯一一個火山島，由600米深嘅海床直伸到水面，再由珊瑚礁覆蓋。誇張嘅深度差同營養豐富嘅上升流，吸引唔同嘅海洋物種大數量聚集。Lady Jackfish 就係其中一群，真係好大個，2層樓咁高。好 surreal， 你學得潛水嘅都會想睇到呢個畫面。而我嘅理解係呢度真係算係好大群啦，同埋出現率算係比較可靠地高嘅。咁所以睇到之後我就又明點解有咁多儀式感。其他地方你去到就潛，呢個你要上個斯巴丹個島，又要對 passport， 之前又要好多準證，跟住佢每日又有限額，咁一切突然之間都 make sense。巴瑤族唔止適應水上生活，更加適應水中生活。佢哋嘅脾臟比一般人大，身體可以儲存更多大氧紅血球，於是閉氣潛水可以一口氣潛得更耐更深。佢哋係世界上唯一一個身體進化出潛水機能嘅民族。起得可以話非常之呢啲枝好亂嘅，就係嗰啲巴裝柳活嘅屋。Hello。哦，剪緊頭髮。有冇興趣喺度執執咁樣啊？都各出嗰啲場啦，你知道。都真係興趣唔大嘅。其實真係好大反差嘅，即係啲潛水 resort 隔離，係咯，就係咁樣。有啲島就好靚，好保護，下邊就係水底天堂，個個去潛，跟住有啲就係咁樣嘅生活咯。其實呢啲係我哋今日嘅 lunch 嚟嘅。係啊，咁當然我哋4個人唔會食得晒啦。即係之前都有講過，佢哋就真係唔係喺個經濟體入邊噶嘛。其實佢哋唔係好需要揾錢，可能俾食物佢哋係最實際咯，都係一個即係禮貌。哇！其實我冇諗到可以咁樣拍埋睇，我以為都係搖佢咁樣嘅啫，因為佢哋漂泊喺唔同嘅地方噶嘛。係。而佢哋亦都唔識馬拉文嘅好多都，因為佢哋真係冇國籍冇身份嘅關係。呢一個世界係有好多族群都係你可能聽過，但係你都唔知道佢嘅細節，甚至可能係不被看見、不被聽見。咁所以真係要嚟到個實地先見到。即刻用 ViuTV App 同上 Viu.tv 免費重溫，更多精彩節目任你選擇。